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黃峰。sorry 啊，咁上段片就唔記得睇時間，過咗龍，我仲繼續喐嚟喐去拍緊好似拍緊片啦，但係 sorry 啊。咁上次應該冇拍到嗰段呢，就應該係我落到嚟呢度嘅。哇哦，喂，夠啦，唔好放動聲，好毛骨悚然啊！我哋使唔使上翻去地面呢？我覺得有必要。Oh my god！Oh my god！你唔好爆！你唔好啊！乜嘢啊？啲發蠢嘅咩？喂！救！喂，我聽到死人停聽，我聽到，你唔好嚇我，對唔住啊，唔好啊！哇，好恐怖！咁上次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各位觀眾。咁上一段你哋就冇睇到啦。冇啊！夠啦，我忍夠啦，好恐怖啊！喂，scan 啊！嚇死，冇端有光，有蜘蛛，哇哦！好似啲傻仔咁，算。喂，唔好踩我！做咩啊？人球啊！喂，邊個打我？哦，原來我唔會食物。腐肉啊！我唔驚，我慢慢等。希望捱得幾多得幾多啦，希望。哇！喂，做咩？咦？啱啱發生咗啲咩事啊？我冇啲黑咗畫面啫。喂，scan！我冇對你唔住，你唔好搞我啊！喂，咩怪都有啫，好似嗰度。喂，好窒。有冇搞我？sorry， 窒咗。因為1.8咧就有啲窒啊！喂，點解佢好似機關槍咁樣練射嘅？哇！一炸喪屍，哇！千文喪屍，嚟打人嘅。哇！眼花睇過龍啦，嗰啲應該哇！你冇嚟，你冇亂嚟，死啊 ！Creeper！ 哇！死！好彩而家朝頭早，哇！好恐怖，爭啲嚇到我心臟病發。喂，你哋兩個做咩啊？我要霸一間村民屋，呢間得㗎。
可以叫你大啊？係上條片呢，咁我就會用呢個字幕嚟顯示就話最後我講啲咩啦，就係話呢個都係嗰句噶啦，咩希望唔係黐咗線啦，總之留意片尾啦，各位，我應該會擺出嚟嘅，應該我諗應該都唔會噶啦。咁我就繼續喺呢度燒鐵啦。擺啲咩檔喺屋企門口呢？呵咩啫？呵。喺呢度整一個就喺呢度 set spawn point 啦。好啦，喂，邊個？冇人。好。係咪有人入咗嚟？你係邊個？你好人定壞人？壞人。哇！你哋兩個真係又係你。唔係喎，sorry，我唔記得咗，我未睇你啊。喂，你夠啦，喂，又係你，係咁見到同一個人。喂，想點啊？1.8係咪有北啊？一個二個村民都係咁樣嘅。附魔書保護演有個用啊！搶嘢食，係啦，而家都差唔多夠鐘啦。咁今日嘅時間又差唔多啦，割埋幾個薯仔就 say bye bye 啦。冇割埋呢啲，差唔多。而家要再見啦，因為夜晚啦。咁中意就 like 同訂閱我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